短咀，而家喺短咀行咗成5個鐘頭先到。呢個牛屎缽和尚洲，頭先想上去嗰度噶啦，行落呢個嗰個位個樹叢度有隻唔知乜鬼嘢，鬼死咁，都唔知係咩野獸嚟嘅，好鬼難聽啊！唔好過去啦。嗰個黃茅洲遠嗰度塔門嚟嘅，赤洲呢度近呢個幾個，呢個係米粉咀。米粉咀容易到啲嘅。頭先喺個米粉頂蚺蛇尖嗰邊行落嚟，行到隻嘢咁。今日可以啊，天氣涼爽就熱就唔得噶啦。東灣山等陣喺東灣山嗰邊走啊！哇！呢條路真係幾危險嘅，好崎嶇。上次到咗度熱得滯冇到，冇嚟呢度。嗰邊長咀啊，沉船灣呢邊，哇！呢邊真係好好風景。對面就大亞灣嚟噶啦。